我係我阿媽食咗幾口，所以我又要買翻去俾我媽食。邊度唔好嗱？我同你講，條腰我哋啲骨楞我哋條頸有冇人咧咁樣成日谷下谷下好攰嘅，好辛苦嘅有，我哋嘅肯定有啦。特別係我哋嘅菠蘿蓋有冇？有係咪？咁我呢個安糖咧，佢入邊有安糖軟骨素，佢仲有乜嘢啊？安糖仲有軟骨素。冇錯，我哋加咗安糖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加埋我哋嘅安糖我哋嘅軟骨素，即係我哋嘅乜嘢啊？維 D3有冇聽過？鈣有冇聽過？聽過。仲有我哋嘅軟骨素，聽唔聽過？聽過。咁我哋係四維營養協同噶，我同你講係四維營養協同啊！你食咗我呢個，你朝頭早3粒，晚上3粒，你食咗佢，你就唔需要食鈣片啦，唔需要吓，細唔細聲？我講嘢，唔細唔細？聽到。佢係唔需要食噶啦。仲有一個問題就係，你如果你係唔舒服開頭嘅，你可以食可以食7日。你7日你體感唔好嘅，你退翻俾我。冇錯，係嘅。咁我聽日咧我就要曲噶啦，唔係我有個人要連麥，你睇下邊個？我聽日我就要躝噶啦，我聽日咧我就要去飲噶啦。去邊度飲啊？去中山。你本身唔係中山嘅咩？蟲草花未到，佢遲啲會到嘅。你覆人哋個蟲草花係黃紅嘅。好。我呢一個有冇人飲過嘅？有冇人食過嘅？朝頭早3粒，晚上3粒。我阿媽食過。嗱，我阿媽之前咧除咗你，仲有邊個食過？過？我咁樣好唔好？我哋149.9蚊，我叫佢申請多68份，我啱啱申請嘅啫，啱啱申請啫，因為老細已經飛啦，飛翻去澳洲啦。嗱，你睇清楚，朝頭早3粒，晚上3粒，你可以，你食緊好唔好啊，櫻桃姐？你有冇體感啊，櫻桃姐？你食咗冇用嘅，冇辦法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7日內你食咗冇用嘅，我俾你食，你退翻嚟。食緊啦，我食咗好耐啦。你覺得佢好唔好？反正就落樓梯唔使打橫隻腳咯。你之前咧，你一直話俾我知你唔好，你食咗好多款嘅啦，櫻桃姐。係啊，我就呢日食呢個，而家就食翻呢隻啦又。你食嚟食進口嘅又食咗，同阿華哥買咗嗰啲又食過，又都唔乜嘢。咁呢個咧？而家我食緊呢個。你食緊呢個係咪？佢7日就有體感嘅，係7日。如果你輕微嘅，你覺得唔得嘅，你7日內你退翻嚟，個149.9蚊咧，149.9蚊會俾翻你嘅，櫻桃姐聽唔聽得到？我之前都已經買咗4份啦。但係後尾係冇得上嘅，點上都冇得上噶啦。如果你下次有體感嘅，或者你而家感覺好嘅，你都可以連上嚟分享嘅，櫻桃姐吓。佢而家隻腳咧就冇咁隻膝頭哥唔使話打橫落樓梯。佢以前要打橫落係咪？係啊，好多老人家都係嘅，好多老人家試過嘅，已經好抵嘅啦。因為我哋線下咧，佢係幾多錢啊？我哋線下嘅話298蚊一盎，特價嘅時候係198蚊一盎，唔使食鈣片噶啦，係咪啊？唔需要，你飲多啲水，加鈣添，唔需要。如果你一日食3粒咧，你就加鈣片；如果你唔食3粒咧，係加埋鈣片，唔使加鈣片。一日朝頭早3粒，晚上3粒係唔需要嘅。仲有一個，我一日食6粒。嗱，而且佢好好噶，我同你講啊，如果你個膝頭哥同埋你隻手咧啦啦聲嘅，你嘅骨膠原唔好嘅，你飲開膠原蛋白肽嘅，你先飲膠原蛋白肽，然之後食3粒安糖軟骨素。然之後咧，佢就等於好似水泥同埋沙咁樣咧，佢補充我哋嘅骨膠原嘅同時咧，佢會倒翻住我哋嘅關節噶。係，你行路嘅時候，同之前嗰啲一樣噶係咪啊？係咪同之前嗰啲一樣噶？就係同之前嘅一樣嘅。我已經半年冇得賣啦，因為下邊藥房佢要乜嘢？嗱，我上咗佢先啊。嗱，我啱先申請咗幾多份啊？68份。仲有幾份喺度啊？後邊冇得賣啦。阿櫻桃姐，你唔好買咁多，我拜託你，你食完先。